主啊，我哋今天早上要嚟遇見你。主啊，在詩歌嘅裏邊，主啊，在信息嘅裏邊，主啊，在我哋安靜嘅裏面，我哋要與你去面對面啊！主啊，係除去一切阻隔我哋嘅東西，一切嘅攔阻我哋嘅東西。主啊，捆綁那惡者。主啊，捆綁一切攔阻我哋嘅，釋放我哋。今天早上我哋去到你嘅面前，我哋要嚟見你。主啊，我哋要嚟見神啊！主啊，求主向我哋嚟唔好掩面嘅，我哋向我哋嚟説話。主啊，將我哋各人啊，全部呢度每一位，我哋都交俾你，聽我哋嘅禱告，奉你自己得勝嘅名嚟祈求嘅。阿們，我哋唱因主的名啊！好，預備我哋一齊造物主，造物主，今高唱你名字，和平之君得勝者，地上古今的君王，也折服於你面前。造物主，今高唱你名字，全能者主安慰者，全憑主恩典憐憫，令我滿心溫暖，全因主的聖名，勞苦可得安靜，行走於孤單困惑裏面有主傾聽，全因主的聖名，受心可得歡樂，祈禱的必得勝，我以性命來做證。弟兄，第一節，造物主，今高唱你名字，和平之君得勝者，地上古今的君王，也折服於你面前。姊妹，一齊啊！全因主的聖名，勞苦可得安靜，行走於孤單困惑裏面有主傾聽，全因主的聖名，受心可得歡樂，祈禱的必得勝，我以性命來做證。呢首詩歌咧，形容到我哋呢位主咧，有好多唔同方面嘅身份可以話。佢係造物主，佢係創造者，佢係咧維繫者，佢係咧得勝者，佢係君王和平嘅君，佢係被尊崇嘅，係嘛？佢話地上古今嘅君王咧，都係折服喺你嘅面前，佢係全能者。但係更感謝神咧，佢同我哋有關係啊！佢係安慰者，佢係施恩典嗰位，佢係憐憫人嘅嗰位，佢係同我哋有關係，佢係溫暖你嘅心嘅嗰位。佢唔單止好似話高高在上啊，佢更係你同我嘅主。所以副歌嗰度講到，你勞苦咩？係外面真係勞苦啊，但係你裏面咧可以有安靜。你孤單困惑咩？係有，但係主會聽你一切嘅困惑。你嘅心受苦咩？係，但係主咧又會賜俾你有歡樂。關鍵喺邊度啊？弟兄姊妹，祈禱啊！祈禱
必得勝。我哋好多人都能夠去咁樣做證，祈禱嘅係必得勝。我哋可唔可以我哋再用祈禱嘅心情，我哋唱首詩歌？我哋今次咧一齊起身唱。造物主，造物主，今高唱你名字，和平之君得勝者，地上古今的君王，也折服於你面前。我哋要高唱你嘅名字。造物主，今高唱你名字，全能之主，安慰者，全憑主恩典憐憫，令我滿心溫暖，全因主的聖名，勞苦可得安靜，行走於孤單困惑裏面有主傾聽，全因主的聖名，受心可得歡樂，祈禱的必得勝，我以性命來。第二節啊，造物主今高唱你名字，造物主，我哋嚟高唱你。釋放我哋，主啊！全能之主，安慰者，讚美你係恩典嘅主，全憑主施憐憫嘅主，係溫暖我心嘅主，滿心溫暖，全因主的聖名，勞苦可得安靜。行走於孤單困惑裏面有主傾聽，全因主的聖名，受心可得歡樂，祈禱的必得勝，我以性命來做證，全因你嘅聖名，全因主的聖名，勞苦可得安靜，行走於孤單困惑裏面有主傾聽，全因主的聖名，受心可得歡樂，祈禱的必得勝，我以性命來。再一次副歌，我哋清唱一次副歌啊！全因主的聖名，勞苦可得安靜，行走於孤單困惑裏面有主傾聽，全因主的聖名，受心得歡樂，祈禱的必得勝，我以性命來做副歌，全因主的聖名，勞苦可得安靜，尋走於孤單困惑裏面有主傾聽，全因主的聖名，受心可得歡樂，祈禱的必得勝，我以性命來做證。咁我哋都有讚美啊！
主的聖名，勞苦可得安靜。曾走於孤單困惑裏面，有主傾聽，全因主的聖名，受審可得歡樂，祈禱的必得勝，我以性命來做證。清楚，我哋唱第二首嘅詩歌，係詩歌本嘅373首。再嚟第一節啊！如果我的道路因我去受苦，如果你是命定要我歷艱辛，就願你我從此交通你親自。我哋一同讀下第一節嘅歌詞啊！1、2、3。如果我的道路引我去受苦，如果你是命定要我歷艱辛，就願你我從之交通益親自，時也刻無間，離久離香甜。呢個係一位真係好真實、好愛主嘅一位姊妹啊！係寫嘅一首詩歌啊！我哋可以睇到佢外邊咧，其實係有艱辛，外邊嘅道路咧係受苦嘅。但係咧，佢都仍然咧能夠寫出一首咁嘅詩歌啊！你一路唱嘅時候咧，我哋一路咧去進入下佢嗰個靈啊，或者佢個感受。外邊有艱辛，有痛苦，但係咧，佢一路作呢首寫呢首詩嘅時候咧，係滿咗一種順服啊、奉獻，好似你完全咧冇抗拒咁嘅感覺啊！第一節我好摸着咧，就係好似唔係好識解嗰幾句。佢話：就願你我從之交通益親自，時也刻也無間，離久離香甜。啊，好彩咧，原來佢原本係寫英文嘅。OK， 咁我讀英文俾大家聽。OK，If the path I travel lead me to the cross, if the way thou choosest lead to pain and loss， 跟住就係呢句啊。Let the compensation daily, hourly be shadowless communion, bless the Lord with thee。雖然外邊係艱辛，外邊係受苦，甚至係你命定嘅，但係佢嘅禱告係咁樣，佢嘅禱告係唔係攞走啲艱辛，唔係攞走啲痛苦，佢禱告係好，主你要回饋我，你要回贈我，點樣回饋？點樣好似俾翻啲嘢我咧？就係每時每刻咧，我想同你更深嘅交通，並且係冇任何隱藏嘅交通，冇任何遮蔽嘅交通，要更多去到主嘅面前，喺痛苦艱辛裏邊，佢冇求攞開痛苦，反而更求，既然係咁啊，主啊，咁你就你自己補償我啦。佢就係咁樣嘅靈，咁樣嘅心情。咁我哋帶住呢個心情再去唱第一、
第2節啊。如果我的道路因我去受苦，如果你是命定要我离间行，就愿你我从此交通你亲自，视野可也无间，你就你香甜。如果地乐小间，求你多给天。虽然心可相同，愿你可言赞颂。地地相天年间，若因你分裂，就愿你我之间连接更相。再嚟多次第2節啊。如果地樂小間，求你多給天，雖然心可相同，願靈仍讚頌。地的香甜連結，若因你分裂，就願你我之間聯結更香甜。哇！佢話：如果地啊嗰種嘅快樂咧係消滅，佢求係乜咧？佢求你係多給天。嗱，呢度咧第2句講到，雖然你一個心咧係相同，你唔好以為屬靈嘅前輩或者屬靈嘅人咧心冇相同，其實佢睇得出佢心係好多掙扎，佢嘅心咧係好似喺度流緊淚咁，喺痛苦嘅狀態。但係咧，佢話佢願靈仍讚頌。佢唔單止唔好求脫離啊，亦都冇求改變啊。並且個心咧係受煎熬嘅。但係佢分得出咧，心同埋靈，佢個靈能夠去衝破啊，喺掙扎相同嘅心情入邊咧，佢可以仍讚頌，並且佢求願靈能夠去讚美，能夠去讚頌。心可以受煎熬，但係靈咧係新鮮嘅，靈咧係能夠去享受嘅。呢個實在好似好艱辛，好似揀到好高咁。但係佢就係咁嘅禱告。我哋都好需要學習咁樣去禱告。救唔上嘅時候，我哋就願靈能夠去讚頌。我哋再唱第2同埋第3節。如果地樂小間，求你多給天。雖然心可相同，願您仍讚頌。地地相天年間，若因你分裂，就願你我之間連接更香甜。這路雖然孤單，求你作我伴，用你笑容鼓舞我來經前途。主，我靠你恩力，盼望能無盡，做一潔淨器皿，流出你生命。我之前嗰次講到咧，如果地嘅連結並且佢係香甜嘅連結啊，因為主而分裂咧，佢嘅禱告係咁：主，你我之間嘅聯結，我願意呢個更香甜啊！佢冇禱告話
恢復我同地嘅連結，或者幫助我同地嗰種嘅關係。佢唔係，如果係冇咗嘅話，就冇咗。但係佢願意同主嘅連結更深、更香甜。喺個情況底下，第3節好自然，可能道路係孤單嘅，可能佢係孤獨嘅，可能佢係好多問題嘅。但佢求就係求主做佢嘅同伴啦，求主親自鼓勵佢啦，以至最終咧，佢話佢靠佢嘅恩力能夠去活出無己，冇自己，能夠做一個分別出嚟嘅器皿，就係咧活出神，就係為着神，完全去為着神啊！呢位姊妹咧有個好出名嘅一句就係為自己咧，佢唔求，無所求，但係佢為主咧能夠去求一切，佢就係咁樣去求。所以我哋多嚟求啊，弟兄姊妹！今天早上我哋都多嚟求，外邊係艱辛，外邊係孤單，外邊係疑惑，或外邊或困惑，但我哋向主求。求同佢嘅連結，求同佢面對面，求佢嘅鼓舞，求佢嘅作伴啊，佢做你嘅同伴，求佢嘅同行，求佢加力，好嘛？我哋再嚟唱呢首詩歌1到3節啊。如果我的道路因我去受苦，如果你是命定要我历艰辛，就愿你我从此找懂你情志，是也可也无间，你就你相见。如果地乐小见，求你多给天，虽然心可相同，愿宁愿承受。地地相天年节，若因你分裂，就愿你我之间连接更香甜。这路虽然孤单，求你做我伴，用你笑容鼓舞我来进前途。主，我靠你恩义，盼我能无尽，做你洁净器皿，流出你手。我請琴幫我哋繼續彈，都眯埋眼啊，我哋都去到主嘅面前。咁我哋呢一刻咧就向主嚟求啦。即將要聽神嘅話啦，你有啲乜嘢要向佢求咧？可唔可以將你自己嘅情況向神去傾訴，完全嘅敞開？我哋再唱第2、第3節。如果地乐小见，求你多给天，虽然心可相同，愿宁愿斩首。地地相天连接，若地地分裂，
我哋一同低頭禱告啊！主啊，早上我哋即係嚟到你嘅面前，主啊，使我哋與你有更深同埋更真嘅連結。主啊，透過早上你向我哋所說嘅話語，讓我哋更深嘅進入你嘅心坎，明白你嘅旨意。主啊，多謝你，主啊，你嘅靈會引導我哋，因為你嘅靈就係真理嘅聖靈，能夠引導我哋進入一切嘅真理。主啊，雖然我哋靠自己，我哋唔能夠完全明白你嘅旨意，但係多謝你，聖靈係我哋最好嘅導師，最大嘅保證，叫我哋能夠真係深深嘅明白。主啊，甚至喺你嘅旨意裏面能夠真係揾到嗰個嘅出路。主啊，所以求你，主啊，早上與我哋眾人同在，紀念我哋嘅身體。昨晚可能我哋有弟兄姊妹休息得唔係咁好，但係求你去鼓勵同埋將一個恩典俾我哋。託住我哋，讓我哋能夠聚精會神喺你嘅話語中，並且聽見你嘅聲音。多謝你，禱告奉耶穌基督嘅名求。好，弟兄姊妹有冇昨晚瞓得唔係咁好嘅？舉下手咧。好似弟兄多啲喎，姊妹係瞓得好啲係嘛？咁都明白嘅。弟兄瞓覺比較嘈啲啊，可能求主咧幫助我哋啊！我哋不如同隔離位嗰個做少少按摩先，好嘛？係啦，你問下佢邊度繃緊啊？就按摩下繃緊嘅地方啦，係嘛？如果佢全身繃緊嘅話，就你會後再幫佢啦，範圍好大嘅。求主幫助我哋啊！咁咧係啦，喺營裏面咧，因為我哋即係都唔係話真係好多活動，所以有啲時間咧，弟兄姊妹都可以把握時間有少少休息啊、小休啊咁樣嘅，係啦，咁啊幫助我哋咧去保持一個狀態啦，咁嚇，咁亦都可能同弟兄姊妹多有傾下偈啦，我真係好耐冇咁深咁專心嘅機會一齊去傾下偈。咁啊早上咧求主去向我哋嚟説話啊！呢一次嘅特會咧，我哋交到哈巴谷書嚇，咁我就唔會問大家有冇做預習嘅，係啦，因為我估大家都係好乖嘅，係啦，你笑係笑即係乖啦，係咪？咁哈巴谷書咧唔係好長係嘛，即係得3章嘅聖經嚇，咁只有56節嘅聖經啊，咁但係佢裏面俾我哋睇見咧，就係一個嘅先知啊，處身喺一個嘅唔單止係國難，亦都係一個好低、好黑暗、叫人沮喪低沉嘅光景裏面嚇。佢點樣喺嗰個地方咧去到自處，喺神面前去自處嚇。咁所以你讀哈巴谷書嘅時候，你發覺咧，佢唔係好多嘅真係嗰種嘅道理嘅所謂嘅嚇，但係佢好多嘅對話嚇，而且係好深層次、好深入嘅嚇，發自咧嗰個嘅先知嘅心聲嚇嗰種嘅對話。而神咧亦都對佢嘅疑問同發問咧係有好具體嘅回應。所以弟兄姊妹，你讀呢卷書咧，你覺得好有嗰個味道嘅，即係好有嗰個同神交通嗰種味道嚇，讓我哋呢幾日咧好好去進入呢卷嘅聖經啊！亦都透過先知佢嘅默示啊，第一節話呢個係哈巴谷所得嘅默示，透過佢所得嘅默示咧，帶我哋到神嘅面前嚇，領受即係神俾我哋嗰個嘅負擔啊。默示亦都可以譯做負擔，呢個 burden 你如果睇英文嘅話就係一個重量。咁所以求主咧去早上咧都向我哋嘅心去到説話。好，咁咧我哋不如我哋先讀一讀咧，簡單讀一讀咧，就係第1節咧去到第11節嘅經文啊。咁大家有聖經或者不如咧可以翻開啊。第1節去到第11節嘅經文。咁我哋弟兄一節，姊妹一節啦。好，請弟兄先，雖然弟兄比較攰啊，請弟兄先。
耶和華說：你們要向列國中觀看，大大驚奇，因為在你們的時候，我行一件事，雖有人告訴你們，你們總是不信。他威武可畏，判斷和勢力都任意發出。都為行強暴而來，定處念要向前，將擄掠的人聚集，多如塵沙。他以自己勢力為神，像風猛然掃過，顯為。Amen。早上呢，我哋都會主要就係集中呢一段嘅聖經裏面咧去交通。我哋再有一個簡單嘅禱告。主啊，哈巴谷所得嘅默示，唔單止對當代嘅神嘅子民去到説話，主啊，亦都對我哋今代神嘅子民，你喺度嚟説話。求你早上，主啊，親自嚟開啟，站在我哋嘅中間，打開你嘅心意。主啊，讓我哋真係能夠坦然真實嘅，主啊，能夠面對你，面對你嘅心意。求你亦都引導我哋嘅心，讓我哋對你更加嘅相信。主啊，將我哋每一位交俾你，禱告奉耶穌基督嘅名求。早上嘅題目呢係神啊，我呼求你要到幾時呢？呢個題目亦都係第二節聖經所講嘅。喺交通嘅時候，我哋先睇下呢，其實哈巴谷呢，佢當時候身處嗰個環境、嗰個背景係點樣嘅？當哈巴谷佢盡職嘅時候一般相信呢，佢就應該係盡職嘅時候就係喺約雅敬就係即係猶太喺被擄之前呢，一個嘅最尾耳嘅嗰個嘅王㗎啦。咁對佢嗰個技術咧並唔係咁多聖經裏面。咁所以究竟佢係幾時 exactly 係邊個年間去盡職呢？都有好多唔同嘅講法。咁但係相信呢，就係喺約雅敬呢個王嘅嗰個嘅階段。咁所以估計嘅時間呢，就係呢個。呢個時間係咩嘅時間呢？喺約雅敬上位之前曾經出現咗一個嘅好重要嘅王對以色列人嚟講就係約西亞。佢帶俾整個嘅以色列民族咧有一個好大嘅屬靈嘅醒覺，屬靈嘅復興。當時候咧，甚至佢哋去恢復翻呢嗰個嘅逾節啊。佢話喺佢呢個王之前咧，從未出現過咁樣嘅復興。咁所以喺哈巴谷盡職前嘅嗰個階段咧，係一個好旺盛好旺盛嘅時期。旺盛嘅意思即係點咧？即係平日好容易咧會聽到咧人對神嗰種嘅依靠所謂我哋有一啲屬靈嘅交通空氣係好濃郁嘅整個國家咧喺約西亞嘅時代咧係一個好興盛嘅時代好多嘅屬靈嘅問題咧都被解決掉。咁所以喺呢個興盛咁興盛嘅時候，佢停嘅嗰刻咧就係約西亞佢去世嗰刻但係呢個嘅停頓咧弟兄姊妹唔單止咧係約西亞王咧被主接去到神那裏，更加係咧成個國家咧就陷入另一個咧你可以話係一個屬靈嘅低谷因為佢之後嘅王咧再冇一個係真係帶領以色列人咧係歸向神，所以成個國家係陷入一啲嘅屬靈嘅黑暗嘅裏面。哈巴谷咧就喺呢個時候咧，佢開始盡佢先知嘅職分。耶利米書22章咧嗰度提到咧，約雅敬咧係一個好惡嘅王佢唔單止自己咧去得罪神，佢亦都將嗰啲得罪神嘅東西咧引進整個以色列嘅國度裏面。咁所以耶利米書嗰度話咧，嗰度有一個約雅敬之禍，神要咧宣佈對佢嘅審判。弟兄姊妹，呢件事係一件好可怕嘅事。我哋試下代入多少少
經過咗教會一啲好興旺嘅時期啊，我假設好多弟兄姊妹咧好愛主，側邊咧好多弟兄姊妹咧可能在座有唔少咧係大專經過大專聚會嗰種嘅興旺興盛好多弟兄姊妹咧好着力去追求主啦，去傳福音啦，去關顧啦，等等等等。喺呢種濃郁嘅氣氛咧，喺大專裏面咧，或者喺你嘅所在嘅聚集裏面咧，好輕易咧就能夠感受到能夠被包圍。但係經過咗呢個階段之後咧，你發覺哇，去到另一個境地就係、即係我唔敢講話去到分區我唔係每一個分區都係咁，亦都唔希望係咁。你話哇，去到另一啲青年人嘅聚集咧，覺得大家咧好似對神咧冇乜心機亦都整個聚集好似冇乜人去帶住我哋咁樣嘅。即係我都講一啲好真實嘅嘢。你發覺哇，自己去跟隨神咧，好唔容易你唔好話要我去盡職，連我去做一個基督徒咧，我覺得側邊好似少咗好多同伴。好似只係剩翻我同佢同埋佢喺呢種嘅低沉裏面你可能咧會好期望假如我有一日能夠翻返去以前嗰個光景就好啦。但係事實上又唔會出現咁點辦呢？弟兄姊妹，哈巴谷當時係佢盡職嘅時期呢。你如果睇到歷史嗰個發展佢進入嗰個以色列人嗰個黑暗呢，係冇逆轉，係嘛？一路去到主前586年呢，就以色列耶路撒冷被攻陷被巴比倫攻陷，然後呢，就整個嘅國度呢，被擄嘅被擄西底家就被挖咗雙眼，擄咗去尼布甲尼撒王嘅前面祭司被擄，好多人被擄。以色列人被分散、被流放去到以前未去過嘅地方，整個國家散晒。呢種情況咧冇逆轉。如果你係哈巴谷弟兄姊妹，你有咩心情？我哋會有咩心情咧？我哋會沮喪。我哋熟悉嘅家園咧冇咗。我哋之前所有嘅嗰種喺殿裏面嘅聚集冇咗，因為而家連殿都冇埋。我哋冇咗好多嘅東西，失去咗好多嘅東西。呢個就係哈巴谷咧佢身處嘅世代以色列嘅世代係好叫人難過嘅好叫人咧好難去到有喜樂嘅原因，或者喺你側邊即係假如你哈巴谷側邊咧，總係有啲人咧能夠苦中作樂喺嗰度去到彈琴唔知嗰陣時冇吉他啦，彈琴啦，總之喺嗰度唱下歌能夠苦中咧帶來有少少嘅甜頭，咁已經好開心。但係苦中嘅作樂咧並唔能夠醫治咧你心裏面嘅傷心。弟兄姊妹，哈巴谷身處呢個嘅時代呢個係內患當時候咧還有一個外憂就係咧迦勒底人咧逐漸嘅興起初時嘅時候咧佢哋還未成氣候，但係在呢個尼布甲尼撒王嘅父親一個好厲害嘅一個嘅國家領袖佢興旺巴比倫去到一個咩地步咧？一步步咧將隔離嘅民族咧去吞噬攻陷咗尼尼微，然後擊潰咗咧就係以色列嘅當時有一個好重要嘅盟友就係埃及。係知道以色列國勢慢慢衰退嘅時候咧，佢哋都要揾保障噶嘛，係嘛？自己搞唔掂，而迦勒底人咧就興起咯。咁好嘅方法係咩啊？梗係拉攏係嘛？只要我哋有共同嘅敵人咧，我哋就係朋友啦咁。於是乎咧就揾埃及但係一個咁強嘅埃及咧，細估唔到過咗冇幾多之後，亦都同樣被攻陷。
換句説話，以色列嘅倚靠咧，亦都冇埋，只能夠孤單嘅去面對加勒底人嘅入侵。就去到呢個時候，歷代志下36章嗰度話呢個情形，以色列人嘅敗落咧無法可救，就進入呢個被擄嘅階段。所以呢個內憂同外患咧，就係哈巴谷佢盡職嘅時候。你好難想像啊！神咧仲喺度還要揀選佢，要佢喺嗰度咧對佢嘅子民去説話。其實喺被擄嘅時候咧，神都揀選好多嘅先知，係嘛？同佢同代嘅有耶利米啦，還有已經被擄嘅但以理啦，仲有喺被擄子民當中嘅以西結啦，都係同佢同代嘅。同佢同代咧，有好多神揀選嘅僕人咧喺度，仍然喺度盡職喺度嚟服侍。但係嗰班佢哋所服侍嘅對象咧，係一班屬靈好低沉嘅人，冇乜氣息。假如啊，你喺呢個嘅光景裏面去服侍，你會有咩感想？我期待能夠再次出現約西亞嘅復興，神啊，求你興起，或者我哋都會有咁嘅禱告，但係冇出現。其實一路直到哈巴谷相信咧係直到佢死嘅時候，因為巴比倫咧最後咧都係被消滅咗嘅，知道歷史上面係咪一個好偉大嘅，即係無論文化、軍事政治等等，一個好強大嘅勢力咧，喺一個好短幾十年、100年之間咧就被摧毀咗啦。但係哈巴谷並冇見到，應該冇活得咁長，並冇見到咧巴比倫咧被摧毀，所以佢整個人生咧都係喺呢個年裏面去生活。弟兄姊妹，我哋試下又代入下，假如在座可能好多兒童服侍少年服侍或者職青服侍都有。而家我哋身處喺一個嘅一班弟兄姊妹當中去到服侍，佢哋咧唔係好中意嚟聚會咯，佢哋咧等等好多問題咁，你會覺得點啊 ？Terry 你會有咩感想？唔知做乜咁，你有咩感受啊？好迷失，係嘛？會疑問質疑咧，究竟神點解你要將我擺喺度啫？其實我都做唔到啲咩嘢嘅喎，我改變唔到嗰班人，我更加改變唔到嗰個局面，你做咩擺我喺嗰度咧？呢個係一個咧好困迫嘅一個嘅情況。弟兄姊妹，哈巴谷咧身處呢個嘅情形，所以你見佢盡職嘅時候咧，聖經冇太多講咧佢點樣去盡職啊。但係從佢對神嘅一個對話裏面，我哋就會感受得到哈巴谷嘅心情係點樣樣。喺呢個時局裏面，假如我哋係哈巴谷，或者假如哈巴谷係我哋，究竟會點呢？當時候咧，佢面對嗰個嘅事實咧係咩呢？剛才我哋所讀嘅嗰節聖經就係佢因強暴嗰度有好多嘅字眼咧，形容當時候嘅情形，強暴啦。罪孽啦，有奸惡啦，有毀滅同埋強暴啦，有律法咧放鬆啦，惡人咧去圍困義人啦。換句説話咧，簡單嚟講就係惡人當道。咩嘢係當時候嘅惡人咧？好可能係按住其他先知書所講，係當時候有啲嘅貴胄用一啲不公平、不公義嘅手法咧去看待佢哋嘅國民，佢哋嘅同一個身份嘅人，呢個係裡面嘅人，亦都有可能咧。當時候加勒底人已經係有人活在猶太人嘅當中，或者係管轄佢哋，以致咧佢哋用好多咁嘅手法咧去看待呢班嘅猶太人。所以頂節目我哋見到咧就係惡人咧當道，律法放鬆咧有一個意思就係咧嗰個法律失效，冇約束力，即係佢有佢執法，你有你犯法，係一個好混亂嘅情形。
惡人圍困義人，即係話咧惡人已經成為一個嘅可能係一個大嘅勢力嚇，而義人咧越嚟越變得少數嚇，佢有方法咧去圍困義人。所以弟兄姊妹，呢個係一個道德敗落嘅人喺社會裏面咧，去到橫行，去到甚至佢哋係一班管有權嘅人，有勢亦都有財力嘅人。喺呢個情形咧，好難想像啊！所以你見到我講翻我哋身處嘅地方啊！前一排呢套電影咧一上映咧就迴響好大啊，係咪？大家知道講邊套啊？乜乜毒舌咁啊？唔係毒舌乜乜應該。你見到咧有啲好唔公平嘅嘢喺裏面應用緊啦嚇。OK， 好唔公平嘅嘢。但係喺嗰個審訊裏邊咧，成個圍住嗰個嘅勢力咧，即係真係好似就係球證又係佢，觀眾又係佢，嚇所有嘢都係佢。只有嗰個企喺庭上面嗰個人咧係諗緊自己點自處。嚇喺呢個嘅情形底下，乜嘢嘅勢力喺度圍繞住咧？係惡人嘅，好多咁嘅情形。當時由社會呢個就係佢面對嘅現實。所以哈巴谷咧心裏面咧好難過，你見到好難受。佢話佢喺度哀求啊，呢個就係佢面對緊嘅現實，係現實，係佢所面對緊。佢好難過。佢心裏面咧好關切一樣嘢，就係神啊，究竟我呼求你，你唔應允要到幾時呢？你幾時先至肯出嚟做啲嘢呢？你幾時先至可以扭轉啲嘅情形呢？你幾時先至去話俾我知道？我仲要等幾耐啊？呢個係哈巴谷咧佢嘅呼求啊，佢哀求。其實對住呢個情形咧，有人話咧有兩種有可能嘅心情會出現啊。一種咧就係對於嗰啲不濟啊，即係對於好多嘅不能改變嘅情形啊，嗰啲嘅不濟咧，人咧選擇咧寧願不如去抽離算啦，無動於衷仲活得舒服嚇，不如去抽離自己嚇，不如唔好對佢再有反應啦，因為對佢有反應會更加嘅難受，因為呢啲嘅情形根本唔係我改變，嗰啲嘅人根本我改變唔到，我更加嘅難受。呢個係一種嘅情形啊。另一種嘅情形咧就係佢仍然有佢嘅感受喺度嚇。對於啲無藥可救或者呢啲嘅環境咧，我仍然絲微咧有一點嘅期盼，但係呢點嘅期盼咧冇實現，所以我一直喺一種嘅低沉裏面。佢好想去面對，但係又面對唔到；好想去脫離，但係好多情形叫佢脫離唔到，佢唔可以抽身。所以喺咁嘅情形底下，我亦都只能夠係低沉嘅過活。低沉嘅人咧係好慘嘅，好辛苦嘅。我唔知大家有冇接觸過咁嘅人啊？如果大家咧有機會咧，我去到即係有時分區都會有啲探望組嘅弟兄姊妹啊，係嘛？即係去醫院嗰度探望啲病人，即係有啲弟兄姊妹病咗，或者佢家人病咗，你探望佢，你發覺喺當一個人咧，你真係去探一個患咗絕症嘅一個人嘅時候咧，當然如果佢心裏面仲有盼望咧，你都會容易啲鼓勵嘅。但係如果係醫生都放棄佢嘅話，佢冇一個盼望嘅原因，你好難鼓勵到佢嘅。真係要神咧嗰種嘅憐憫咧，先至可以幫助佢。嗰種嘅消沉咧，係你同佢講任何嘅好消息，佢都聽唔到入去。今日咧你有胃口，今日咧你嘅傷口咧又好返一啲，等等等等，係好難去鼓勵，因為佢好消沉。消沉嘅人聽唔到嘢。所以
有人話咧，對於咁樣嘅情形咧，有啲人就會好消沉，情緒咧好低落。但係弟兄姊妹，嗱呢種兩種嘅情形咧，其實都唔健康，係嘛？都唔健康。再者啊，弟兄姊妹，可能我哋未必會好對側邊嘅環境啊同人好多嘅感受，但係其實我哋係有感受嘅。只不過我哋冇去察覺佢。其實嗰啲嘅東西存在喺我哋嘅心中。前幾日咧，我同我太太傾偈咁樣啦，即係講起佢媽媽，即係我外母咁樣，前幾年已經被4年前已經被主接去啦咁啊。經過咗咁多年咧，當然嗰個情感咧已經慢慢嘅被撫平啦，慢慢嘅舒服過嚟。因為咧我昨天提過咧，屋企要執嘢。即係幫外父執啲嘢，咁一執嘢咧就會執到好多以前外母嘅東西出嚟，啲衫啊，係以前佢用過嘅物件啊，咁係會觸景咧，係會生情，觸發起咧嗰種嘅記憶。平時咧唔係好察覺，但係一掂到嗰樣嘢，一睇到嗰樣嘢，嗰個東西嗰個感覺咧又浮翻出嚟。咁跟住我就懶醒啊，咁話啊。其實咧，我覺得你咧依幾年咧都好似舒服咗好多咯，即係好少再聽佢講好多呢種嘅情況啊咁啊。咁我就靜咗佢啦咁啊。咁佢冇唔開心嚇，佢知道我講緊乜嘢。咁佢又反問翻我：咁你對你離世嘅家人，即係我父親，你仲有冇感受啊？咁我好快就話：冇㗎啦，應該，因為我已經過渡咗啦咁樣。咁殊不知咧，我唔知係主提醒定我自己感覺，我都分唔清楚。我突然間諗翻起咧，即係細個同父親嗰啲片段咁樣，一諗起咧，心裏面嗰個痛咧，突然間彈翻出嚟，即係出翻晒嚟。原來咧係仲係存在喺度嘅。有好多感情咧係，有好多感覺咧係仲係喺度嘅。你唔知道，但係有啲東西你會 trigger你。弟兄姊妹，其實我哋面對周遭嘅剛才我分享嘅係親人啊。其實有好多嘅事情咧，我哋對於側邊嘅，甚至對於社會好多事情，人不可能咧盡冇感覺。我哋真係有呢啲感受係好真實。事實現實亦都好真實。過去呢3年應該係呢4年，其實我哋身處喺一個發生咗好多事情嘅地方裏面，係咪？4年前咧就係呢個嘅社會運動，跟住咧就突如其來嘅疫情本來係好多嘅哀愁，然後進入一個咧就係進入一個擔心呢個疫情裏面。仲有第3樣嘢就係好多人移民，可能在座都有弟兄姊妹諗緊。我哋冇辦法避免，因為我哋側邊嘅人移緊民，係嘛？有同事有朋友我 farewell 都食咗好多餐啦，送機都送咗幾次。抱頭痛哭同佢哋都好多次。最好嘅朋友咧都係喺 WhatsApp 度咧保持聯絡啊。我側邊亦都有弟兄姊妹咧將會飛嘅，即係話咧我哋冇諗過啊，可能真係，但係我哋不盡可能咧係冇感覺。有好多嘢喺度衝擊緊我哋，係咪？弟兄姊妹，當時候我哋翻去啊，哈巴谷佢身處個環境裏面，但係我哋見到咧，佢唔係無動於衷。第一，
第二，佢係有疑惑，但係佢不是完全低沉。所以今日我哋就要再去進一步去睇下，究竟佢嘅掙扎同矛盾係乜嘢呢？其實喺哈巴谷嘅心裏面咧，佢對神嘅認知咧係好堅實嘅嚇。你喺佢嗰個話語裏面咧，佢係不斷喺度透露緊呢樣嘢。佢知道啊，就係第12節嗰度提到，佢知道咧神你係從亙古而有嘅。佢知道神嗰個嘅永存性，嗰個嘅不變啊，嗰個嘅穩定，佢知道嘅。所以佢亦都知道咧，就係我哋係一班同神立約咗嘅子民嚟噶嘛，係咪？猶太人係同神立約噶嘛，係屬神嘅子民。佢哋喺全地裏面咧係好特別嘅，所以我哋必不致死嘅。神你應該係會照住你應許喺度保守。其實佢都知道嘅嚇，並且佢又知道咧，神係點咧？神係會刑罰人嘅，神係眼目清潔嘅嚇，佢係有公義，佢有聖潔，佢全部嘢都知道。仲有就係第3章咧，佢其實嗰個嘅段落裏面咧，佢將神舊約裏面嗰啲嘅作為啊，古時嘅作為咧，再喺度嚟再交通，再同神咧去到成為一種嘅讚美同回應。呢個我哋第3堂會分享。即係話咧，其實佢對於神嘅認知咧，佢真係知道。佢明白神公義嘅性情，嚇佢知道咧神過往嗰種大能嘅作為，佢對神咧係有堅實嚇穩固並且係確切嘅嗰種嘅認識。佢真係一個先知嚟，佢知道所有嘢佢都知道嚇，甚至佢喺嗰個復述緊神作為啊古時嘅作為時候，佢再講翻就係神帶領以色列咧出埃及，係咪神嗰個嘅作為？所以佢知道在神嚟講咧，去保守佢嘅子民咧，佢知道唔係一個大嘅難題嚟嘅，全部嘢佢都知道。佢真係有一個好標準嘅答案喺心裏面。但係咁唔代表佢冇矛盾。再弟兄姊妹，我哋都見到咧，佢係同神咧係有一個好持續嘅相交，因為佢話你不應允到幾時？個意思就係佢唔單止一次求。2次求嚇，佢一見到可能就禱告。佢同神咧問過好多次嚇，佢甚至係好重視呢樣嘢。點解咧？可能有啲人已經係放棄咗向神哀求，但係哈巴谷佢第1章佢仍然係話，佢仍然好期望咧從神嗰度有一個嘅答案。佢冇斬斷呢個同神嘅交通嚇，所以佢又係重視同神嗰個嘅交通，佢亦都知道神嘅作為，佢知道神嘅法則、神嘅公義、神嘅信實、神同以色列人嘅關係、神古時嘅作為，佢全部都知道。但係佢仍然喺心裏面出現嗰個矛盾同埋困惑。弟兄姊妹，矛盾同困惑幾時會出現呢？就係當現實同認知不調和嘅時候。即係你見到嘅嘢同你認知嘅嘢個差距太大啦。我知道神係會公義，係會賞善罰惡，但係我見到惡人當道。我知道神咧古時係會拯救以色列人嚇，呢個神大能嘅作為，200幾萬嘅以色列人竟然好似一支軍隊咁樣由埃及一路走到去迦南地，咁大件事啊！仲勁過晒歷史上好多嘅移民政策啊！咁樣走入去，神係做得到嘅，我知道。但係而家我見唔到，所以當現實同認知不調和嘅時候呢，對我哋嘅理性係好大嘅衝擊，矛盾就出現啦。弟兄姊妹，其實呢啲嘅矛盾，我哋常常都會面對。即係我哋話語配合，即係我有時我哋傾偈啊，即係尋晚亦都傾偈講開。哇！其實連我哋一啲好喺教會裏面嘅場景咧，都會面對好多嘅矛盾同理性衝擊。即係我哋講白啲啊，好嘛？我哋唔使咁隱瞞啦，好冇？當你加入一個服侍嘅時候啊，嚇！我意思唔係所有服侍都係咁啊，但係你總係會遇到一啲嘅情形咧，就係同你嗰個期望同嗰個預計咧係有落差。
我期望咧入到去咧，我可以咧好同啲弟兄姊妹配搭啦，嚇同佢哋去服侍啦等等。但係我發覺咧好多人唔做嘢喎，或者咧係佢視而不見啊！佢對於嗰個問題我知道咧，其實嗰啲弟兄姊妹係愛主嘅，如果唔係佢唔會喺度服侍啦，係咪？我知道咧神係與我哋同在嘅，所以我哋祈禱之後咧，其實係有果效嘅服侍，真係有啲人有長進，結出果子嚟。但係點解我側邊啲配搭咧，我好似同佢硬係棘住咗嘅咧？心裏面咧對人咧有好多唔明白，出現咗矛盾。弟兄姊妹，你會唔會都曾經發現過？有好多我哋同我哋嘅理性同我哋嘅認知咧係不協調嘅時候，心裏面有一種好難講得出嚟嘅一種嘅矛盾嚇，有一種未開嘅頓失嚇存在喺裏面。其實喺配搭服侍裏面咧，總係咧會有啲地方係出現咗啲嘅唔調和、唔協調啊。我哋嘅理性同我哋嘅認知，對神嘅認知，或者對教會嘅期望，或者對配搭嘅期望，對嗰個服侍嘅期望，係出現產生咗好多唔協調，以致咧我哋心裏面咧好多嘅衝擊，唔知點講出嚟嘅衝擊。弟兄姊妹，教會生活係一個順住一個冰山一角啊，好多啊，公司裏面啊，係嘛？公司裏面好多咁樣嘅衝擊啊！我記得我在職時間得幾年，跟住我就去咗全職服侍。嗰幾年咧，我遇到一個嘅上司俾我好大衝擊。點解咧？係因為佢係真係唔做嘢，係真嘅嚇。咁因為即係我做 engine 嘅上司咧，負責簽嘢嘅。咁我仲有一個老細，老細下邊有上司，上司先到我。咁呢個上司咧就係一個嘅政府退休然後入私人機構做嘢嘅。咁佢真係負責簽嘢，因為佢係一個 charter 嘅，即係嗰個叫咩啊 ？charter 即係有牌，係啦，有牌嘅。咁佢可以有資格去到簽啦咁啊。咁佢簽唔係問題，咁一定有人簽噶嘛，我簽唔到。但係佢簽之前佢唔睇喎，咁唔睇咧就會出事啦。出事之後，咁嗰個就會有個鑊出嚟啦，係嘛？由冇變有噶嘛，啲鑊都係。咁個鑊就彈咗出嚟，咁個鑊係有人孭噶嘛？咁邊個孭咧？梗係唔係簽嗰個孭啦？梗係負責邀請佢簽嗰個人孭啦，係啦。所以我覺得好唔明啊！即係嗱，我做錯嘢咧，去俾老細鬧咧係應該嘅，即係我自己都覺得應該嘅。我老細係好仔細嘅人，即係我以前係做 structure 嘅嘢咧，仔細到咧係你知道 structure 係用嗰啲 AutoCAD 啊畫線啊，當時候仲係啊，線咧係按住你嘅鋼筋嘅粗幼咧係線都有粗幼嘅，係嘛？而且係細，即係好微妙嘅變化、微小嘅變化嘅粗幼嘅嚇。咁睇得多你就會睇得出㗎啦。即係0.25 mm、0.32 mm、0.16 mm、0.20、0.010、0係啦。即係我仲記得嗰啲係咪啱啊？啲鋼筋 standard， 佢個粗幼真係 show 到嘅。而我老細咧係憑肉眼就會睇到。好容易會睇到邊啲線有冇畫錯，真係睇得到，就係真係錯咗。畫圖嗰個人都察覺唔到，而佢察覺得到，佢好犀利。喺咁嘅環境裏面，一個好仔細同埋我老細係好暴躁嘅人嘅，成張台會升起然後嘣跌翻落嚟咁啊，係佢好大隻嘅，好大隻，講嘢好大聲，好暴躁。一個咧唔做嘢。簽嘢，然後咧就有鑊，於是乎咧就好暴躁，被暴躁，然後繼續簽嘢，唔好睇嘢，鑊燥唔簽，鑊燥唔簽，呢個循環咧係幾年啊？
幾年嘅時間，我覺得好大，我好唔明啊！即係理性上，弟兄姊妹，其實我哋真係好常會遇到咁嘅情形，係咪？弟兄姊妹，所以你發覺哇，出到嚟做嘢咧，同我哋喺在學同埋喺大專啊，或者係我哋仲係在學嘅聚會裏面咧，係好唔同嚇。我哋嘅服侍咧，去到唔同嘅崗位咧，同以前嘅服侍咧都好唔，你會面對好容易會面對好多呢啲咁嘅衝擊嚇，就係現實與認知不協調，但往往會叫人質疑嘅，就喺個衝擊裏面。哈巴谷佢有一個嘅疑問，就係神持續冇回應同埋冇行動喎。你還不拯救啊嘛？就係佢唔明點解神睇到好似睇唔到而冇行動嘅咧？神係咪下一句就係神？你係咪放棄或者放棄我哋，或者係縱容緊罪惡咧？點解會容許咁嘅事繼續會發生嘅咧？點解咧？弟兄姊妹，呢個就係佢嘅質疑，佢唔明白嘅地方。而質疑之後咧，好容易就會附帶咧好多嘅枯乾，難以再有盼望。覺得你做嘅嘢好多時你都自我否定緊，情緒好低沉。其實喺我哋嘅生命裏面咧，好多時候，如果我哋真係去睇下我哋嘅生命啊，我哋真係坦白對自己嘅生命，發覺好多時候咧，我哋係活喺一個矛盾裏面，而唔知點去解決嗰個矛盾，以至我哋有陣時咧，我哋連即係對神，我哋都提唔起嗰種嘅敬。弟兄姊妹，我哋不斷，其實喺我哋嘅在職生涯，其實不斷面對緊；喺我哋嘅侍奉嘅生涯都喺度面對緊，甚至喺我哋嘅感情生活，其實都面對緊。家庭生活，將來大家嘅家庭生活亦都會面對好多呢啲嘅唔協調，好多呢啲嘅矛盾。呢一切嘅眼前咧都係真實嘅。哈巴谷佢話：我看見強暴在我面前啊嘛，就係佢真係睇得到，佢真係寫得出嗰個報告，佢講得出個事實係乜嘢，但係冇人能夠輕易俾佢有答案或者安慰。你發覺嗰啲嘅答案同安慰都係一個好短暫嘅 Panadol 稍為止痛，但係我仍然要翻去面對我嘅事實。等住，呢個就係佢嗰個矛盾。所以我聽到有一次我同一個在職弟兄食飯咧，我聽到嗰句説話，我覺得好心噏嘅係啊。我話弟兄感謝主啊，你轉工啊咁樣，因為呢個都係佢一路期望咁樣。點知佢回咗一句説話我而家係從呢個地獄咧去到下一個地獄我話唔係嘛？即係我覺得好，我覺得好心噏。點解佢嗰個嘅感受，佢嗰個嘅面對係咁樣咧？當然可能佢講笑啦咁，因為側邊好多人都係咁講。但係我真係好心噏。我哋生命裏面出現咗好多矛盾同困惑，仲有唔單止係咁。當哈巴谷講完呢段説話之後咧，神咧仲有一個回應。佢話：嗱，我而家咧對於你身處嗰個嘅問題同環境咧，我將會有行動啦。咁我嘅行動係咩呢？就係我要興起迦勒底人，就係嗰個殘暴之民咧，佔據不屬自己嘅住處。就係我要叫一班咧，比你哋更加嘅即係迦勒底人係心不正直啊嘛，係咪？就係比你哋更加惡嘅人咧，就去進行嗰個審判啊！佢哋咧會嚟，佢哋為行強暴而嚟，佢哋係冇人權嘅，將擄掠嘅人咧去聚集去苛待。我知道歷史上好多嘅苛待，佢哋相信暴力，因為佢哋以自己嘅勢力為神，佢哋相信軍事佢哋相信嘅就係佢哋自己嘅力量。佢要吞滅比自己更加公義嘅。換句説話講，就係迦勒底人將會吞滅猶太人。呢個係必定會發生。所以我問完神
哈巴谷問完神之後，但神竟然用一個更加惡嘅人咧去做一個刑罰嘅工具。The worst is yet to come， 就係更加壞嘅時刻其實仲未嚟到啊！神喺度話俾佢知道，將會有一個你而家見到罪惡，見到好多嘢好傷心，但係加勒底人咧更加會嚟去審判一齊，去行暴力。最壞嘅情況咧其實仲未來臨。但係弟兄姊妹，我哋要留意一樣嘢，就係神冇責備哈巴谷嘅疑惑。OK， 佢冇禁止啊！神係聽到哈巴谷嘅心聲。於是特會咧，我哋改咗個名咧，叫做呼聲。一方面係同音啦，歡呼個呼聲，一種對神嘅呼聲。另一方面就係、其實我哋心裏面嗰種孕育緊出嚟嘅聲音，孵化緊嘅一種嘅聲音。弟兄姊妹，哈巴谷嘅聲音咧，神冇責備佢，但係神亦都冇即時去安慰佢。神係講出佢將會做嘅乜嘢嘢，係嘛？你見到呢一個第一個嘅問題，1至5節第一個問題，至4日第一個問題，神就用後邊嗰段咧去回應佢。然後哈巴谷仲有下一個嘅問題，呢個我哋第2堂咧會再交通。所以其實哈巴谷係可能就係咁，其實就係咁，就有更多嘅疑惑，二次嘅疑惑。當現實同認知不協調嘅時候，喺嗰個困惑同矛盾裏面，弟兄姊妹，咁點辦？我哋都會問自己，咁點算呢？當時候即係我講翻我當時候面對我呢個嘅上司即係當一個人呢，即係做嘢做到好唔開心呢，就會亂諗嘢㗎啦，開始。我呢我就發現咗呢，我上司原來有一樣嘢嘅，就係原來成日咧都喺公司度睇股票啊嘛，係啦，咁即係我都唔覺意發現到啊嘛，即係當你好唔開心咧，就開始亂做嘢、亂諗嘢。我講一啲我好失敗嘅嘢，於是乎我就諗個方法話：唉，我俾嘢你，你又唔簽又唔淨係簽又唔睇。你就淨係望住啲股票咁樣，咁點搞啊？咁我不如制止你，咁冇辦法睇下制止你玩股票啦咁啊。咁你梗係制止唔到佢啦，係嘛？即係守喺佢度，但係你可以制止佢部電腦，係啦，掹佢電咧就唔得嘅，咁咪拆翻咯咁樣。上到網咧，其實裡面係有啲 file 噶嘛。即係嗰陣時叫做咩？嗰陣時係咪仲Explorer？嗰陣時仲用 Explorer、Windows Explorer 係啦。咁佢有啲 execute 嘅 file 噶嘛。咁 file 出咗問題咧，就上唔到網咁嘛。咁佢其實唔明點解佢間唔中會上唔到網。咁我就明嘅，係啦。咁我唔使坐佢個位先做到嘅，係啦，因為我哋啲電腦係拎 up 咗噶嘛。咁佢成日發現，上唔到網啊！咁佢唔知點解就會嚟揾我㗎佢，我都唔係 IT 嘅咁啊，你問翻 IT 嘅同事咁啊，好矛盾啊！好弟兄姊妹，就係當你遇到惡待嘅時候，或者係唔公平嘅對待人，你裡面人裡面會有一種嘅咩咧？有一種嘅 Avenger。復仇者就出嚟，你好想咧去做一啲嘢，你好想咧，你唔想佢好，你好想佢唔好，係嘛？所以主耶穌話咧，要愛你嘅敵人。弟兄姊妹，你諗真啲，呢個係一個好厲害嘅要求嚟嘅。但係主耶穌就係愛佢嘅敵人，但愛我哋係唔得嘅。我好喺嗰個返工嗰幾年，我成日都去諗呢句説話：點樣去愛自己嘅敵人咧？我唔俾佢玩股票，我咪愛佢咯嘅。即係等你做翻嘢啊嘛。其實我唔俾佢玩，佢都唔會真係認真看待我交嘢。
你就會做出一啲咧好自己諗翻起嚟啊，大家都覺得好好笑嘅，係咪好無稽、好無聊嘅一啲嘅小動作？呢啲係好輕微嘅，但係公司裏面仲有更多，真係有人好惡意報復，見到好多咁嘅情況，甚至我哋都會，你未必會做，但係你都會諗。弟兄姊妹，我哋真係會，我哋就係咁嘅人。哈巴谷佢出現2次嘅困惑，點解神會興起嗰班人呢？神就直接咧將佢嗰個嘅計劃咧，然後第5節開始咧就話俾哈巴谷知，係咪？喺佢神嗰個回應裏面，你會發即係第一句啊，佢就話人咧會覺得總是不信，或者係難以置信，大大嘅驚奇。哇！而家係以色列人犯罪，以色列人犯罪就神管教，係咪好直接啊？應該啊，但係神而家係藉住佢哋呢班惡嘅人去管教以色列人嚇，所以神話人咧係難以置信啊！佢要興起，我必興起。神將一個將會發生嘅事實咧，毫無隱瞞嘅去話俾哈巴谷知道，擺出一個嘅將要成嘅事實。弟兄姊妹，點解？因為神嘅旨意咧係冇改變嘅餘地。因為以色列人真係犯咗罪。OK， 以色列人係真係犯咗罪，佢真係得罪緊神。如果我哋加埋今日冇時間睇，亦都我哋睇埋列王記啊等等，你發覺神係從早到晚啊嘛，差遣佢嘅先知去警告佢嘅子民，係嘛？有多少個皇帝咧係將先知係殺掉，將佢神嘅律法係扔掉？難得有一個約西亞真係認真去看待同悔改，但係好似約西亞咁嘅人係好少見，後邊嗰啲人都冇咁嘅情形。以色列人係真係得罪咗神，所以神嘅公義啊，呢個神嘅性情嚟，所以佢嘅旨意就出嚟啦，佢嘅公義就出嚟，係冇改變嘅餘地。神點樣去啟示佢嘅旨意呢？係喺歷史裏面佢嘅作為，喺佢嘅部署裏面。而佢嘅部署喺歷史發生之前呢，神已經部署好。一方面神要刑罰以色列，其實我哋一陣晚上同聽日都會讀落去。其實連呢個刑罰嘅工具巴比倫最終都要倒台，呢個都係神嘅旨意。OK， 第2章有5個禍啊，我哋遲啲會交通。呢個就係神嘅心意。弟兄姊妹，所以面對咁大嘅歷史嘅洪流呢，其實你話我哋好想去喺我哋身處嘅嗰個時刻裏面、嗰個時段裏面啊，嗰10年8年裏面去改變一啲嘢，其實你發覺唔喺我哋嘅手中，因為歷史唔係一個單一嘅事件，係一連串嘅人事物而組成嘅，而當中嘅組成係因為神係喺度掌權，神係掌握緊，讓呢啲嘅神嘅心意咧係一一嘅繼續去實現。神要審判以色列固然，因為神要管教佢嘅兒女；神亦都要審判巴比倫，因為呢個係不義嘅惡待我子民嘅一班人，徹底嘅傾倒啊！你見到埃及國咧到而家都仲喺度係嘛？但係神對巴比倫係好狠，真係好狠啊！連根拔起。而家所謂我哋嗰啲見到嗰啲伊朗啊，即係嗰啲唔係一個氣候嚟嘅喺世界上面。真係好狠嘅，連根拔掉。世界7大奇蹟啊嘛，其中一個就係巴比倫嘅空中花園。你見到連我能夠睇到相，係因為以前有個中世紀一個畫家畫翻出嚟，我哋先知原來世界上面有咁嘅嘢。我哋連影都冇見到。神對佢係好狠。點解？因為呢個就係神嘅心意，神嘅公義。但係弟兄姊妹，神首先係將一個將要成嘅事實毫無隱瞞嘅去話俾哈巴谷知道。同時，神亦都將一條出路咧去話俾佢知道。我哋一齊讀下呢3段嘅聖經啊！迦勒底人自高自大，心不正直，為義人因信得生。因你搶奪許多的國，殺人流血，向國內的城並城中一切居民施行強暴，所以各國剩下的民都必搶奪你。耶和華在他的聖殿中，全地的人都當在他面前肅敬靜默。神喺度將一條路話俾你知道，你
第一，你唔好做一個惡人。其實我哋喺神面前，理當謙卑去活翻出一個義人啊嗰種嘅光景。我提翻我自己啲失敗，其實係好傻嘅，做埋啲嘢。其實呢啲都唔係神嘅心意。神反而係後來神光照我之後，反而係要我試下，你可唔可以去關心下你嘅上司？我發覺哇，原來當我去嘗試即係活出嗰種義，嘗試去用愛去回應、去順服神嘅命令嘅時候，我發覺我返工真係開心咗啲啲。我經歷到呢，原來關心愛呢，唔單止佢得益，我都會得益。義人必因信得生，信係信靠神仍然係活喺嗰種嘅相信佢嘅律法、相信佢嘅公義底下。神亦都話咧，對巴比倫咧係要有審判啦，各國嘅民要搶奪你。神係統管歷史嘅神，神將一個現實事實將會發生嘅事實話俾話俾哈巴谷知道。弟兄姊妹，因為神係喺真實處境中係有大能嘅作為。神唔係躲在聖殿裏面，神係在聖殿裏面去統管全地，佢係全地嘅主。所以神係要話俾哈巴谷知道，你見到嘅現實係令你好傷心、好難過，但係我嘅作為就會喺現實裏面出現。弟兄姊妹，所以當我哋話我哋由在學去到職場一段時間，你發覺其中一個叫我哋好大衝擊嘅就係，你發覺現實同我哋嘅認知不符。但係神話俾哈巴谷知道，雖然係咁樣，但係我嘅作為會喺你身處嘅現實裏面係會出現，不斷出現。神唔係淨係躲喺聖殿裏面嗰位，神係統管全地嗰位。所以簡單嚟講，就係要佢面對現實，歷史就係現實，係要佢活喺現實裏面。唔好越活喺嗰個 FF 裏面。但係弟兄姊妹，你留意，神唔係叫我哋低沉、消沉，接受現實所謂。基督徒唔係咁樣，因為神俾佢知道有個遠景咧，係要佢學習去相信，唔好因為現實而失了盼望。義人必因信得生。呢個就係基督徒嘅風範，我覺得係就係唔好因為你眼前所面對嘅嘢而讓我哋失咗盼望。神將個遠景話俾你知道，你繼續相信我。你唔係要相信嗰個環境。所以弟兄姊妹，神嘅回應係咩呢？叫哈巴谷去認識咧佢嘅自己。外邦人似乎得逞，但係唔係因為外邦人成功，係因為以色列人失敗，所以我一定要審判。哈巴谷佢嘅矛盾係因為環境冇俾佢有答案，亦都通唔過佢理性，但係神要佢轉移佢嘅盼望，轉移佢盼望，唔係期望再期望嗰個環境轉好，以致我好過一點，唔係期望喺嗰個環境裏面你揾到嗰個答案啊。係要佢轉移佢嘅期盼，放翻喺神自己身上面。你今日見到好似惡人得勢，但係我話俾你知道，我仍然係掌權到底嘅。你唔好因為嗰個而嚇到，你仍然要相信我。我嘅作為一定會實現。弟兄姊妹，呢個係我覺得係我哋基督徒面對矛盾一個好重要嘅一步。所以神係叫佢咩呢？叫佢唔好放棄擁抱，對神嘅擁抱。其實哈巴谷呢個字嘅意思就係 embrace。你唔好放棄對我嗰個擁抱啊！你見到呢，其實哈巴谷佢雖然有疑問啊，但係佢喺個疑問裏面呢，佢係有信心嘅觀點嘅。因為第12節佢話：我哋必不致死，神你係亙古長存噶嘛。其實我哋係必不致死，呢個就係佢信心咯。
好似現實逼到佢要唞唔過氣要死，但係我相信我哋必不致死，我哋係你嘅子民嚟噶嘛。你唔好唔記得你嘅應許啊！呢個就係個信心嘅觀點。佢有佢真理嘅觀點。神係眼目清潔，不看邪僻，不看奸惡。神係賞善罰惡噶嘛。神仍然係嗰個神啊！神係冇改變過佢嘅賞善，冇改變過佢嘅罰惡。神仍然係嗰位。呢個就係佢嘅真理嘅觀點。所以神對佢嘅回應，一方面你見到係哈巴谷有質疑，但係另一方面，神將呢啲現實裏面將會出現嘅作為話俾你知道，就係你唔好放棄你嘅 embrace， 你唔好放棄你嗰個信心啊！你繼續相信，你唔好放棄你對我嗰種嘅認識，嗰種嘅真理嘅認識。我仍然係我 ，I am who I am， 我仍然係神。弟兄姊妹，呢個就係我哋喺現實裏面要學習。今日咧，我哋會發覺啊，有好多嘢咧係會叫我哋失咗信心。阿神話：我仍然係我 ，I am who I am， 我仍然係掌權嚇，我冇失敗到。神嘅回應咧，叫人認識佢。所以既然係咁，我哋當做啲咩嘢咧？我哋有一樣嘢學習，持續嘅、坦白嘅，同佢交通，呼求佢。哈巴谷書好有趣嘅，因為係哈巴谷同神嘅對話嚟噶嘛。如果冇咗呢個對話，你發覺，哇！我哋真係睇唔到原來神嗰種嘅作為。所以我哋讀落去，發覺第二章咧出現咗哈巴谷佢嘅轉化，第三章咧就係佢帶住讚美嘅流離歌。流離歌即係一啲嘅好哀傷歌，但係佢帶住一種讚美。一切始於咩咧？就係佢對神有一個嘅求，坦白嘅求，真誠嘅交通，帶住疑問，亦都帶住真理嘅嚇，去到神面前。呢個就係我哋學習同神持續嘅交通對話，連我哋嘅唔明白疑問都可以向神講，我等候佢嘅答案同回應。弟兄姊妹，呢個功課係我哋一生咧一直都要去學習。最近咧，我睇到一個嘅分享啊，一個嘅見證啊，我應該冇打錯，應該係李盛林牧師。大家知唔知佢係邊個？佢咧就係嗰個嘅因為舊年嘅一個嘅演唱會嘅意外啊，係咪阿毛嘅出現咗個好嚴重嘅意外。咁佢爸爸咧就係一個牧者嚟，即刻飛翻嚟去照顧佢啦，去祈禱啦咁樣。最近咧有人訪問佢，即係佢經歷咗呢大半年咧，即係同佢兒子嗰個嘅治療啊嘛。咁羅乃軒師母咧就即係訪問佢，其實你點樣走？你而家經歷緊啲咩嘢？你點樣去經過嘅咧？咁佢講一樣嘢，我嗰日睇到呢個分享啊。佢講咧就係分享佢點樣同即係佢個仔去剪頭髮。去剪頭髮，其實剪頭髮對我嚟講咧係好簡單，特別佢其實係剪一啲應該係啲陸軍裝咁樣，好短嘅。咁啊，男士嚟講，我哋幾分鐘應該就剪完啦，咁啊，係嘛？大佬係咪剪咗頭髮啊？最近係嘛？幾多分啫？幾分鐘就剪完嘅，即係好，所以賺剪頭髮賺男士錢好容易賺嘅，比較容易。咁啊，但係對佢個仔嚟講係好唔容易。佢話剪咗頭髮用咗90分鐘，因為任何嗰個剪咧包括剃鬚啊剪咧，就係嗰啲嘢咧，第一唔可以俾佢由個鼻嗰度吸翻入去。佢會好痕好辛苦，但係佢喐唔到啊嘛所以係好，佢要揾嘢遮住佢啦，揾個吸塵機喺側邊咧吸啦吸走嗰啲嘢啦，同埋好慢啦，防止啲嘢跌出嚟啦跟住嗰啲嘅髮咧，剪完嗰啲咧就唔好跌翻喺塊面度。你知頭髮吉晒喺度咧就好痕啦，同埋頭髮係好難揾噶嘛，跌咗去邊度所以跌晒喺佢嗰度，佢好辛苦，佢要好小心，好小心佢同牧師咧同一啲嘅醫護咧就幫佢攞啲紙巾擋住佢塊面啦
幫佢吸啊，剪一陣咧就再 check 下，剪一陣就 check 下。所以一個好簡單十幾分鐘嘅動作咧，佢要90分鐘先至完成到。佢話剪完頭髮之後咧，見到佢個仔係全無神氣，非常疲憊。弟兄咧，即係李牧師咧，覺得非常唔好受。啊，離開嘅時候咧，總係會為佢祈禱，幾乎會喊。但係佢唔想影響到佢，所以佢會離開咗個病房之後先會喊出嚟。一個好少好容易做嘅嘢咧，對佢嚟講係一啲都唔容易。跟住佢提到，其實佢對成個意外嗰個感受啊。佢話：第一，佢知道呢個意外係因為人嘅過失，但係佢亦都感謝主嗰種嘅預備同保守，讓佢個仔及時能夠得到救治。佢嘅康復咧係比預期嘅係快咗嘅嚇，因為本來咧醫生話佢要留喺 ICU 咧最少1年嚇，佢竟然6個星期咧就可以離開咗，仲可以坐喺度嚇。佢到呢個訪問嘅為止啊，佢個仔已經行咗13000步，用嗰啲嘅支架。弟兄咧，即係李牧師咧，佢分享到咧一節聖經啊，詩篇27篇第13節，從活人之地嚇。佢話相信95% 嘅人從活人之地數據去睇咧，都係冇盼望。但係如果我哋將個焦點擺喺活人之地嘅話咧，我哋早已經會喪膽，但我仍然相信嗰度有5% 係耶和華嘅恩惠，佢就係捉住嗰5%。佢提到咧拉撒路復活啊，約翰福音以前神可以叫神經完全死晒嘅拉撒路都可以復活，佢相信神可以喺佢個仔身上有工作，佢有一個期盼，神可以喺我仔身上得到榮耀。生活咧，佢話好多嘅基督徒啊，佢觀察到佢牧養好多嘅人，好多人咧只係喺頭腦上邊去認識信仰，生活裏面咧未必有嗰個真正屬靈嘅經驗，因此咧覺得信仰唔係好貼身，只係能夠導人向善啊。甚至咧有時見到一啲好壞嘅基督徒咧，會質疑咧基督教呢種嘅信仰。但係佢話，如果要體會屬靈嘅真實，就要用信心去行出聖經嘅經歷，因信而活，因信得生。佢話弟兄話咧，我自己祈禱啊，嚇，即係1-2年前祈禱，信主咗幾十年，我仲有啲咩可以更新呢？點知道幾個月之後，佢個仔就發生咗一件好嚴重嘅事。呢件事讓佢重新去回顧自己嘅信仰同侍奉，唔單止點樣專注去教導別人，而且重新點樣去學習配合一位能夠實實在在可以經歷嘅主。經歷主唔一定係生活順利，有時生活可能反而充滿掙扎。但係之所以掙扎，係因為當下嘅處境尚未完全絕望。如果冇咗神，連掙扎都唔會有，咁你仲可以期盼有啲咩掙扎？我哋能夠掙扎係因為我哋仍然有盼望。弟兄話咧，佢成日都會錄製啲短片咧，去同佢個仔去講解聖經同埋世界發生嘅嘢。感謝好多基督徒為佢個仔去祈禱，為佢嘅家去祈禱。弟兄姊妹，我覺得呢個就係我哋一齊去學習。我哋未必會經歷咁大件事，活人之地未必有盼望，但係有5%竟然仲有神嘅恩惠，我哋捉唔捉得住嗰5%？我呼求你，就係起始於我呼求你。所以弟兄姊妹，我哋由呢度開始學習，好唔好？我呼求你。有3個嘅，一陣我哋會有3個嘅問題咧，係個人安靜嘅時候咧，俾大家去默想啊。一個咧就係過去呢幾年裏面咧，尋晚可能有弟兄姊妹都答過啦，真係嚇，或者有啲今日先至入啊。有冇啲乜嘢叫你對神咧感到疑惑咧？嘗試去告訴佢，真實嘅告訴佢。第二，我哋見到咧。首先，哈巴谷佢有一個信心同真理嘅觀點。咁
我哋又諗下，對於我哋所擁抱嘅，對於神所擁抱嘅，我哋有冇一啲我哋所擁抱對神嗰個信心同埋真實嘅觀點、真理嘅觀點？你相信嘅神係點樣嘅神呢？我哋試下回想一下嚇，你所明白嘅真理係咩真理呢？現實可能叫我哋產生矛盾，同我哋嘅認知出現咗不協調。但係弟兄姊妹，翻去嗰個原點啊，乜嘢係我哋所擁抱嘅信心同真理嘅觀點？第三，我哋再安靜一下，等候神。你期待神喺你身上有啲咩工作？弟兄姊妹，我哋有咩期待呢？咁啊，分享完之後呢，我個人安靜之後，如果有時間呢，你都或者你想啊，你都可以揾一位或者幾位同伴呢，相約一個地方呢，好好去交通一下，或者請佢為你代禱，或者你為佢代禱，好嘛？啊，讓呢個一陣呢段食飯之前嘅呢段時間呢，我哋都好安靜嚇，到神嘅面前嚇，去到思想，去到默想，亦都去睇翻呢段嘅聖經啊，《哈巴谷書》1至到11節嚇。咁啊我哋依次咧就每一堂都將個經文印咗喺牆框嗰度嘅。咁我哋有個期望咧，就係弟兄姊妹你可以唔使攞手機啊，唔使攞其他嘢嚇，就直接簡單嘅喺呢個嘅印出嚟嘅聖經嗰度咧去寫嚇，俾你寫低一啲你嘅默想，一啲可能係神俾你嘅開啟或者提示，或者你唔明白可以畫，即係可以用筆take notes 寫喺嗰度，好嘛？咁啊，第二咧就係大家我會鼓勵大家唔好翻房。我哋難得嚟到呢度啊，如果亦都今日好好嘅陽光啊，揾呢啲地方咧，我哋試下個人去安靜一下嚇。咁你想留喺個 hall 度都冇問題嘅，係啦，好嘛？咁咧我哋或者我哋先有一個簡單嘅，我哋同旁邊嘅弟兄姊妹有啲簡單嘅祈禱啊。